我老公是鋼琴家嘅嗰個老公嘅老婆 Kelsey。我係德仁，我係 Belinda。上一集德仁同 Belinda 講咗能夠改善 sight reading 嘅2個 tips， 今集2位老師會繼續分享，我哋快啲嚟聽下佢哋講啲咩啦。我覺得 sight reading 就好似睇書咁樣咯。我記得細個睇書，好多老師都教我就話，如果你能夠睇得多啲書，你就會睇得快啲。你越睇得快，你睇到嘅書就越多，咁就係一個無限嘅良好循環。咁其實 sight reading 係一樣，如果你係經常有規律咁樣去不斷咁彈一啲新嘅歌或者睇啲新嘅譜，係變成咗一個規律一個習慣嘅話咧，咁慢慢你嗰個 sight reading 就會有進步啦，因為你又適應到個睇譜彈嘅嗰個狀態，而你睇音會快啲，手喺部琴上面嗰個觸覺又會好啲。啊，對於嗰份譜上面你睇到嘅嘢，對於個聲音嗰個觸覺又亦都會好啲。所以就係要多練習咯，多練習睇譜同埋多練習去彈一啲新嘅嘢。係，就算係譬如可能8個小節都好啊，或者半版都好啊，都係 consistency is the key 咯。我成日都話即係逼自己去彈多啲你未見過嘅嘢，唔好停。咁其實你練多啲嘅時候，你都係最緊要係 train 你對眼，即係對眼要睇得快咯。咁你隻手就 respond 得快。咁然後仲有幾個 tips 嘅，咁其中一個係譬如你 prepare 緊份譜啦，譬如可能你有10秒鐘咁樣啦，咁你可以立一立佢有啲咩 pattern 啦。咁譬如你可以睇一睇佢有冇邊一啲小節係一模一樣嘅。咁譬如呢份譜為例啦，咁你望到呢一個同呢個其實好相似，因為佢嘅節奏係一樣啦。OK， 咁你至少你彈咗呢個節奏嘅時候，你呢度其實已經 somehow prepare 咗嗰個節奏嘅時候，你就少咗一樣嘢要諗。咁同埋你可以睇佢音嘅走向啦。咁譬如呢一個佢係相同嘅音，跟住之後向上咁樣啦。咁左手都係一樣嘅。咁呢個都係一個 pattern 啦。咁你去到呢度都係一樣相同嘅音，跟住之後走向上，左手都係一樣。咁其實music 入邊我哋叫呢啲叫 sequence 啦。咁或者即係 repetition 就係一模一樣嘅。咁你就可以個腦入邊有多啲呢啲嘅 hints 咯。咁你就唔會覺得真係有太多 information，因為你可以系統地已經 organize 咗究竟嗰啲音大概係點樣嘅 structure 喺個腦入邊。咁其實就變相就會容易啲啦。但係呢個都係有關 music theory 咯。如果你 music theory 係比較好啲嘅時候，你就比較容易快啲去揾到呢啲 pattern 啦。咁同埋其實如果你真係彈成首曲，你要聽起嚟係大概都似翻嗰首曲嘅，好緊要係你個腦入邊要諗住嗰個曲係咩調咯。即係佢譬如係 C major 嘅，咁你就諗住我冇落啦，彈咗啲sharp 啊 flat 啊。如果佢係譬如佢個譜入邊係有5個 sharp 嘅，咁就即刻諗住佢可能係 B major 啊咁樣。咁你個腦入邊就會諗咗嗰個曲入邊大概嗰啲 harmony 嘅聲音，咁就會幫助你唔會無啦啦，譬如彈咗個 B flat 啊，或者彈咗個A flat 啦咁樣，即係啲唔拉更嘅音，係會幫助少少嘅。我有同感，因為頭先咧，其實我嗰份譜咧，即係我彈嗰個咧，其實佢有個重複嘅，你哋叫嗰個叫咩 sequence 有一個。咁其實我冇望過份譜嘅，但係我一望到嗰一行有差唔多嘅嗰個形狀嘅時候，其實我覺得手指係有 muscle memory 嘅，即係會去到嗰一刻就突然順好多。咁所以我有同感話，其實有相同 sequence 嘅話，就其實嗰個手指又或者個腦係 prepare 咗，其實係彈得會好啲。咁就對應翻頭先啊，啲人話或者 Belinda 講要練多啲 sight reading 啊，或者彈更加多唔同嘅歌或者未見過嘅。即係我冇彈咁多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應該有幫助，因為就算係頭先短短嘅 sight reading 入邊第2行，我隻手已經有反應嘅時候，咁如果諗住見到其他嘅嗰啲歌都有相同嘅時候，嗰個手指其實會識得自己喐。仲有我覺得可以啦。平時我哋想 improve sight reading 嘅時候，譬如我哋可以同自己講話我呢一樣嘢我可以 sight read 譬如5次咁樣，咁每一次都係 focus on 唔同嘅嘢嘅。咁譬如我第一次彈嘅時候，我淨係 aim for 彈準啲音嘅 ，OK？ 你再彈第2次嘅時候咧，你就 aim for 可能彈啱啲節奏。咁然後第3次你再彈就 aim for 你彈啱啲 articulation 啲調音啊、slur 啊等等嗰啲啦。跟住你再彈第4次啦，咁咧就 aim for 嗰個 dynamics，
個大細聲啱唔啱咁樣。咁然後到你再彈最後一次嘅時候，就嘗試將頭先你 focus 嗰啲嘢睇下可唔可以盡量再 combine。個 golden rule 都係你每一次都盡量唔好俾自己停。久而久之，你就會個腦入邊去即係 focus 係一個 element，可以等自己即係唔好咁亂。我一睇就睇到太多嘢啦，咁唔知從何入手。即係呢啲都係練細 reading 嘅方法，即係嗰5次都叫做細 reading 嚟嘅。咁你係 focus 練習咯，咁慢慢久而久之你就會喺 subconscious 裏邊你就會一小就可以。For more fun 嘅話，可以同人哋一齊彈 duet 咯，即係一齊 share 呢個 duet 啦。譬如我用翻呢個 example 啦，咁呢個佢就係一個 duet 啦。咁即係一個人彈一版，另外一個人彈一版咁樣。佢哋要同時夾到嘅時候，其實就真係任何一邊都唔可以停，嗰個拍子一定要 keep 得好準。如果任何一方停咗，其實就夾唔到，同埋會直情係停咗噶啦嘛個音樂。咁所以就要逼住自己去 keep track of 嗰個拍子咯。同埋有啲sight reading 嘅書咧係幾好嘅啫，即係佢會 focus on 淨係 rhythm 嘅，你就淨係練數拍子 ，OK 就 identify 個 rhythm， 咁然之後再就彈個 part 咁樣，咁然之後有啲又會有啲你同老師嘅 duet part 咁樣去練個 sight reading，咁嗰啲都幾好嘅，最緊要係都要彈得多，唔好害怕自己彈錯咯。即係 sight reading 嘅時候，咁其實你自自然然你就會彈得越嚟越快，學得越嚟越快。我想即係答翻我哋嗰個觀眾嘅嗰個問題啦，因為佢係話 sight read 佢係想幫教會彈琴。咁所以其實彈好多都係聖詩啦。大部分嘅聖詩咧，其實佢哋都係一啲 chord 啦，即係通常最上面嗰個就係主旋律啦，下邊嗰啲音就係啲 harmony 即係啲伴奏咁樣樣啦。咁如果彈得多嘅話，你就發覺其實首都風格係好似嘅。咁所以你越彈得多，你學新嘅輕就會越快咯。咁所以如果就係好 functional，我咪諗，如果你係知道自己係好多時要 sight read 啲特定嘅嘢嘅，就好似你同呢位朋友 sight read hymns 咁嘛。咁你咪多啲 sight read 嗰啲 hymns 咯，嘗試多學嗰本 hymn book 裏邊嘅 hymn。咁彈下一節自然就會發展到你彈 hymn 個技術，咁就可以用喺你再學嘅新嘅 hymn。因為好大程度上都係嗰個手係要有彈嗰種曲式嘅技術噶嘛，咁就令到你嘅手，你企一份好，你手根本就唔使點樣諗擺喺邊度，咁你就可以彈。咁如果彈得多類似嘅嘢，咁樣就會有幫助咯。咁另外一樣更加 practical 啦，因為我自己都有喺教會彈琴。咁其實用完我都嗰本 hymn book 嘅啫嘛。咁你當一本 hymn book 裏邊有1000首 hymn 咁樣啦。如果你能夠每人練10首，100日就練晒啦。其實都係4個月啫。所以其實你係未必係有時需要 sight read 一樣嘢。就算可能每人係彈10首，每首彈1次咁樣啦。到你下次去教會彈，你可能你唔係好記得，但係起碼彈過一次咧，就已經係有幫助。你下次第2次彈就已經唔係sight read啦，第2次彈就已經係最重要嘅就係發展到嗰個信心，就覺得自己原來可以彈到喎，原來咁快彈咗1-2次就已經可以彈得算係咁咯喎，即係有個進步喺度喎，或者係見到自己可以彈到會型出嚟，久而久之就會好有幫助。即係一日攝少少時間，即係15至到30分鐘咁樣樣去彈一彈。係啊，我一日彈2首3首咁樣，咁你10日就已經彈到20首30首啦。我頭先有諗一個問題，會唔會係各位觀眾屋企冇琴，咁冇琴，所以星期日去到教會嘅時候就要即刻 sight reading 咯？咁如果係咁嘅話，係比較難嘅，因為都係需要你個手個手感都要 practice，即係 get used to 嗰個 keyboard 嗰個 shape 㗎嘛。所以觀眾先生我小姐去買部琴啦。因為我唔知道佢個 church 係咪彈 hymn 啦，咁如果佢係彈啲 contemporary 嗰啲係你睇 lead sheet 嘅，咁就另外一樣嘢。我哋今日就唔講到嗰個 topic。咁所以我聽落嘅就係其實 sight reading 都係冇捷徑嘅，都係要練嘅。即係嗰啲 tips 到頭嚟其實都係要多練多做先至可以成功。我哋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你哋收睇 TBK Music Q&A。如果你哋仲有啲咩問題想發問嘅話，歡迎你哋喺下面留言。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講到你攰啦，係咪啊？唔係啊，好正，我聽，你先講。好啦，我成日都棘住呢度，就係要多練習咯，可以講。Okay.